好啦，又收到產品要評測啦。咁但係呢，我唔係每一樣嘢呢都會接嚟拍嘅。咁我自己唔用或者唔好用或者太貴嘅嘢呢，我係唔會接㗎。咁之前試過啦，而且係將成條片鏟咗嘅。今日呢，就介紹下 Lamico 電話固定裝置嘅產品啦。我帶出去踩單車呢，用過幾次㗎啦。咁整體嚟講呢，都係滿意嘅。但係當然啦，世界上冇產品咧係能夠滿足晒所有人嘅。市面上咧亦都有其他已經好成功嘅大品牌啦。咁但係我覺得 Lamico 嘅產品咧帶俾我嘅方便咧，確實係多於妨礙嘅。咁我之前咧淘寶買嘅呢個好平嘅電話架咧係能夠用嘅。咁但係咧佢會擋住個屏幕啦，而且咧就好難將個電話塞落去啦。咁而家相比之下咧，我都冇用啦。咁其實呢啲電話架咧，對於唔中意買單車碼錶嘅人咧，確實係方便嘅。咁可以睇到速度同埋睇到地圖啦。建議零售價咧就係168蚊港幣，嗰個轉接頭咧嗰個貼咧就58蚊港幣。咁加埋咧用埋 coupon code 咧就應該係200蚊前後左右啦。咁但係咧就我覺得係對得住個價錢嘅。個電話架嘅重量咧就係175克左右啦。咁對於我哋呢啲休閒嘅用家嚟講咧，都係可以接受嘅，我覺得。但係如果超過200克咧，我就覺得太重啦。佢係要有呢個專用嘅轉接頭貼咧，咁先至可以安裝使用嘅。雖然咧用起嚟係比較麻煩嘅，咁但係咧對於嗰啲好驚嗰啲4爪式電話架會失靈、會跌電話嘅人咧，佢係非常穩陣嘅。咁而且咧，佢係貼得好緊啦，亦都唔會太厚啦。嗰個手感都係好好嘅，係因為佢係仿皮嘅。如果你本身嘅手機殼比較名貴，或者係唔想貼任何嘢上去咧，你可以買多一個平嘅啦。好似我呢個咁樣咧，都係10零蚊港幣嘅，即係咁攞嚟操用啊，做運動啦。如果你選擇用埋呢個品牌嘅無線充電座嘅話呢，就盡量將嗰個轉接頭貼咧貼喺電話殼嘅中間啦，以便感應嗰個無線充電啦。另外一個提示呢，就係盡量將嗰個品牌 logo 咧水平咁樣貼啦，咁方便調節翻嗰個電話嗰個方向嘅。個電話架咧安裝亦都係好容易嘅，唔需要用工具嘅。小接車啊、公路車啊、山地車都可以安裝。比較粗嘅手把咧，好似呢個咁樣咧，連埋條巴 tape 咧都可以安裝嘅。咁但係咧一定要圓形嘅手把啦。我特登咧將嗰個固定螺絲咧就扭到最鬆啦。咁揾一段小山坡嚟試下啦，都係冇問題嘅。用嚟做車 cam 咧都係冇問題嘅。如果要講到佢嘅弱點呢，我始終覺得佢嘅體積就比較大啦，亦都比較重手啦。咁但係佢帶俾我嘅便利呢係多於不便嘅，都冇乜嘢好講啦。咁尤其呢，佢係能夠將嗰個電話位置升高啦，咁就容易啲睇到部電話啦。同埋呢，就唔需要用工具呢，就可以拆同埋裝啦，咁可以快速呢，就安裝到其他車度啦。Lamico 呢仲有一系列嘅固定裝置啦。例如呢個背包嘅支架啦、手臂嘅支架啦、牆上嘅支架啦，同埋呢個台上嘅無線充電座啦。佢仲有呢個大合集嘅禮品包嘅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呢，就可以到連結嘅網店裏邊選購啦，或者去指定嘅零售商店購買啦。咁你買唔買呢？我都係冇錢分嘅，我都純粹都係想支持下啲新產品嘅啫。咁呢次呢係到呢度啦，多謝收睇。